乜街話呢條？呢條叫咩街話？又唔記得咗添。咩理啊？唔記得咗。我成日都唔聽書，聽日點搞啊？御海里，哇！呢條橋幾靚喎。所以咪就係要拍下咯。哎呀，仲要帶個 Leo。唔好玩啦！咁多人呢飛呢度。呢度影下夜景都得㗎，呢度夠光啊！哇！屌咁撚靚，攞個 Leo 嚟影我直喺度望。得嘅喎，真係屌！我覺得會有人會鬧，有人會叫佢飛翻落嚟咯。嘥鳩咗添。这会儿待会儿抓出来以后，你两个根儿头来，两皮，哎，超肥。你睇下幾多閉路電視飛呢油，佢真係。这个就是江小姐过了很远的那个，这里离他远吗？不远。回头有机会我自己再来。你也过来吧，你这样走呢，你还过来了。咱们这都湘西的，那就是贵州的，真好贵州。做咩啊？坐下街先，唔係拍下嘢先啊！啲大排檔都幾有特色喎，吊橋啊真係。啲大排檔。做咩？姜糖嚟喎。姜糖。哇！啲豬油嚟嘅。會唔會行嗰度好似？咩旅拍嘅喎呢度？呢度冇嘢食添喎。我还以为是。要了。好饭了，那就这里。他那个老爷在吃的。一点都不补他们。哇！呢間食咩嘅？午餐。網紅打卡喎，呢間係。咩啊？網紅打卡喎又。
呢度又幾靚。呢個咪呢個公園河啊係嘛？哇！幾多螃蟹啊！烏雜卷有乜親？只有嗰啲劇本殺嗰啲咯。大陸興玩呢啲嘅咩？好撚興。心光。柳江橋。嗱，食呢間，咩話？食呢間。知啊，好似 OK 咁喎，睇個相啊，招牌蟹鉗喎。睇啲相會死人㗎喎，咁樣會。燒雞公話好出名啊嘛。執都執到你好食啊，大佬啲相。我想食大排檔，清港大排檔咧。冇大排檔，但係呢度好似冇喎呢度。就算搞嘢嘅，坐晒睇電視嗰啲人。可以啊。司馬道咩意思啊？知啊。都幾得意喎！呢個係咪啲馬過河嗰度？随便煎了啊！好幾喎，幾喎8點咯喎，早。夜晚都幾喎。係啊。黎當你行咗邊啊？唔知。應該行翻出路口啦，應該呢條路，我諗係啩。係全部。咁大粒荔枝，你食唔食荔枝㗎？唔食。泰國菜喎。嚟呢度食泰國菜，你咁咩？哇！呢間食咩㗎？就話電級喎。呢間咁 high 嘅，呢間食咩㗎3號星球食西餐咯。唔好玩啦，翻大陸食西餐。玩啲啦，食大排檔。
雞火鍋。算，他们看一下，辣的不辣的都可以做哟。可以看一下菜单，菜单可以看一下，辣的不辣的都可以做。20年老品牌的，还有好几个店，要不要看一下？要不要来好不好？水啊！咩啊？水啊！咩游水啊？唔係排水嚟呢度。咩排水啊？呢條河嚟㗎嘛係嘛？前面應該仲有嘢食㗎係嘛？啲人我影相，仲釣魚啊！釣魚啊！釣夜魚啊！係啊！啲人我釣魚喎。炒酸奶，新鲜水果鸡冻，花园米肠。炒酸奶，新鲜水果鸡冻，花园米肠。嗰個時間我哋行到9點鐘揾嘢食都得啦。呢度又有間燒烤喎，呢度。咩話？呢度又有檔燒烤。燒烤。呢邊影翻過去又唔燒喎。8點3，好早啫。佢10點啊？係啊，預翻個半鐘頭食飯咪得咯。不然他们要不要看一下凤凰烧烤、火锅、炒菜、烤菜椒蛙，辣的不辣的都有。呢間食咩啊？其實應該要新一路派架車嚟。咩啊？新一路派架車嚟。係。好似唔係呢邊嚟嘅喎。我記得啊，嗰邊買嘢。係咯。那个海没写谁名啊？烤鴨喎呢間。咩啊？北京烤鴨。係。銀鴨我叫做。美食大排檔。依家槍做咩？射水㗎？應該係啦，俾錢嘅喎。係啊。御後街呢間叫做咩魚後街啊？御後街啊，叫做呢條街。好靚嘅喎。啊，特登俾你喺度影下相。呢度冇咁多人食嘢喎。冇啦，行翻轉頭啦，對面嗰度好食啲，我覺得好似行翻轉頭。有啲咩？望落去都好似幾好味，係咯，好似幾好味。燒雞公啊！好啦，可以揾嘢食啦。揾嘢食就係選擇困難症嘅問題啦。係啦，就選擇困難症。嗱，咁大個御後街。
呢一個字。你找我吧，等我看这个不丢。做好了啊，好的错等的啊，就是骑车啊，看得他跟他去。我愛以後。咁多 cosplay 嘅點解喺度？中意啊嘛，啲唐朝人。嗱，兩種選擇，一就小炒，一就將食翻牛肉火鍋。小炒啦，牛肉火鍋好似食咗好多次㗎啦喎，每日去到邊度都食潮汕嘢㗎，大佬。佢啲色彩真係好似多咗齊。咩色彩？哦，誒再多一陣咧顏色。整隻小蝦入下先，2斤送1斤，3斤就送2斤，全個6啦，知幾得？咩啊？呢啲就係小龍蝦。呢隻小龍蝦，個頭唔食就係食個身咯。呢小龍蝦係咯，呢一大堆，呢小龍蝦，哇幾大！有4些吧，小些吧。很辣的，很辣的，辣不辣的？會唔會錯？試下，你試下先，你試下咩先？嘗一嘗，嘗一嘗。你都係喺呢間食㗎啦，係嘛？嘗一嘗。你都喺呢檔食㗎啦。係啊，我買呢個外賣嚟㗎佢。嚇唔可以坐低食嘅咩？可以坐下來吃嗎？不吃了，怎麼吃的？沒有吃過。嚇你食下嘢有咩感想啫？我一下去食下有咩感想先？好唔好食啊 ？OK 喎。OK 啊 ，OK 坐低啊。小龍蝦 OK 喎。真係 OK。真係可以，真係可以。微辣，唔係好辣㗎。微辣，梗係坐低啦。呢張呢就呢張。這裡鯊魚啊，會不會鯊魚啊？沒關係，鯊魚的話，啊，好了，坐這裡，坐。